大家好啊，又係我小靜啊！今日帶大家嚟食東涌一間5星級酒店嘅自助餐，價錢真係超平啊！佢仲有自製格仔餅啦、港式撈撈冷麵、肉眼扒、原條蒸魚等等添咯。呢間呢就係位於東涌福朋喜來登酒店嘅御廚，地方都好大喎，枱又好多。講返價錢先，平日去係最抵嘅，成人169蚊一位，做緊買3送1優惠，平均141蚊一位咋。首先睇下佢除咗有咖啡熱茶之外呢，佢仲有羅漢果牛黃茶啦、冰紅茶添喎，沙律吧，可以自己撈嘅港式撈撈冷麵啦，配料都好多款添啊！最緊要仲有好多醬汁，仲有啲蟹子啊、八爪魚螺肉添，仲有啲冷盤啦、凍海鮮、凍蜆、凍蝦、燒雜菜、炸薯角、泰式豬腩肉、肉眼扒、印度薄餅、咖喱、時蔬蒸魚、釀尖椒、滷水雞髀、臭豆腐、豉椒炒蜆、啤酒紫蘇炆鴨、海參花膠羹、中頭飯、粉麵檔、魚蛋丸類、揀完就可以俾師傅煮，煮完記得一定要落佢嘅港式沙爹汁，夠晒野味。仲有豆腐花、夾糖、芝士撻、薩琪瑪、brownie、麵包布甸、楊枝甘露糕、龜苓膏、生果、芝麻菲林卷，仲有自製格仔餅添。當然要嚟試下自己撈撈冷麵啦。首先拎佢哋嘅透明膠袋放冷麵或者米線啦，滗咗啲蜆肉啦、青瓜絲、大量嘅蒜蓉啊、獅子狗、蟹子、螺肉、八爪魚，真係任你落幾多料都得啊！最緊要咧就係要落佢啲醬汁、蠔油啊、士拉叉。最後就係咁撈就搞掂噶啦。睇下我哋都拎咗唔少嘢喎。滷水雞髀呢就比想像中滑同入味喎。肉餅飯呢個肉餅都幾彈牙，但個飯呢就濕咗少少。仲有臘腸蒸雞飯都幾香嘅，最緊要唔係好大兜。呢條蒸魚呢，我就見好多人拎啦。咁樣成條蒸魚出面都要成幾廿蚊，呢度100幾蚊就有得食喎。
仲有肉眼扒食添啊！職員呢即燒即切。如果嫌太生嘅話呢，仲可以叫佢幫你煎多2下添。我拎第一轉呢，可能就近啲邊位就有啲硬，但係你睇下第二轉幾靚，食落唔係，仲幾有牛味添喎。仲有呢個泰式豬腩肉，唔會話好肥，都幾唔錯㗎。仲有臭豆腐配埋甜醬都好有街頭風味。自選粉麵檔呢，就揀咗啲菠菜麵同埋河粉，仲有啲丸同埋牛舌。最正呢係呢個港式嘅沙爹汁喎。啲丸啊、牛丸啊同埋牛舌都還好啦，過得去嘅。我覺得最緊要呢都係佢個沙爹汁幾辣，同埋都幾惹味嘅。最後俾大家睇下好受歡迎嘅自製格仔餅，咁佢呢隔離都會有職員幫手嘅。睇下個個都整得幾靚㗎。最緊要呢係搽啲醬，有齊牛油啦、砂糖、蜜糖、花生醬。最特別呢，佢有 Nutella 同埋阿華田脆脆，任你加。你睇下我哋呢塊4隻口味都有啊！最後呢個芝麻卷呢，出面呢都唔係好多地方有嘅啦。呢度呢仲要係幾香芝麻味，同埋唔甜嘅。呢個楊枝甘露糕呢就麻麻地啦，可以唔使拎。呢個 brownie 呢又出奇地好食喎，好香朱古力味。豆腐花呢都幾滑嘅。最後同大家講埋呢間酒店喺東涌站同埋機場都有免費接駁車去㗎。詳情呢我會放喺資訊欄嘅。鍾意我哋嘅朋友記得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我哋嘅頻道啦。